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同埋 May 姐嚟到呢個石岐啦，我哋睇嘅一個新嘅項目咧，就係建華龍湖香山頌啦。咁其實呢個項目咧，你話係新項目，咁其實佢都開盤咗啦，有一段嘅一個時間㗎啦。今日咧最主要過嚟咧，係因為好多香港嘅朋友，即係話而家睇緊我哋市面上嘅一個第三代住宅，特別想了解第四代嘅，因為我哋每次帶客會話，Ken，你帶我睇睇第四代啦咁。甚至好多香港嘅朋友佢都好關注，究竟第四代住宅嘅優勢喺邊度咁樣㗎？咁同大家講翻啦，咁第四代住宅咧，其實咧佢最主要咧，第一個係佢嗰個實用性會比較高啲㗎。係咁啊，佢即係話你比如買100方咧，你可能去到用到成82方甚至83方嘅。呢個咧係佢嗰個實用面積比較多。咁第二個嘅話咧，佢個舒適性比較好，因為咧佢比較多係一個專梯專戶啊，佢唔似兩梯四戶咁，隔離就係有一戶啊。可能咧你放下一啲鞋櫃啊，或者放下一啲物品嘅時候咧，即係話你會感覺人哋係擋住你。佢呢個咧就係完全咧就冇呢個問題啦，私密性會比較高嘅嚇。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哋嘅裝修標準啦，亦都係比較高㗎，即係好似智能家居啊，又或者啲即係開放式廚房啊等等，即係呢個裝修標準相對嚟講會高啲。冇錯，仲有啦，佢而家呢種設計咧，佢一般咧都係一個點式嘅設計，係嘛？佢通風採光咧，相對嚟講咧就會比較好啊，所以咧呢隻戶型咧，暫時喺中山嚟講咧就比較吃香啲嘅。咁當然佢有優點咧，亦都有佢嘅一個劣勢。劣勢係咩咧？咁呢個產品咧唔係話好多觀眾朋友都係適合嘅，佢係比較適合咧資金比較充裕嘅朋友。係嘛？因為咧，而家我哋中山好多嘅一個第四代住宅，佢起步都去到成81方噶啦，咁啊，甚至去到84方。因為你而家你買得越大，佢贈送嘅就越多。冇錯，好多香港朋友話，我要住大啲，我要住靚啲嘅，即係話有咁嘅一個情況發生。咁咧所以話咧，佢門檻相對嚟講比較高。第四代住宅你一般係去到180萬到呢個200萬。為之一個起步，咁咧，因為呢個第三代咧，第三代住宅有啲100萬以內啊，已經你買咗一個3房啦。咁所以你話買靚嘢唔係冇，就睇翻你自己嘅預算同埋你即係咪一定要追求我要大平層，因為佢呢啲真心係大嘅。你好似呢個117平，佢都實用面積去到150平㗎啦。冇錯，咁啊，我哋再睇翻其實周邊嘅環境咧，亦都有好多嘅一個住宅喺度啦。好似華發學府1號啦，以前都好出名啦，嗰度咧以前都係賣到2萬1嘅。佢開盤價嘅時候賣到2萬1，咁到舊年咧，佢即係已經降咗價啦，即係清貨嘅時候咧，大概1萬、14萬5蚊，但係佢亦都係賣晒㗎啦。冇錯，咁咧再睇翻啦，佢呢度周邊咧，佢學校就比較多嘅。你話如果你買一個地方咧，你想未來發展人口亦都比較密集嘅情況下咧，同埋一個商業成分比較高嘅，都係一個學校比較多，因為你要有人聚集咧，你先可以做到一個生意嘅。咁呢一邊咧，就有2間省嘅1級小學同埋1間中學喺度㗎。咁有啲朋友咧，最主要咧，亦都想了解下一個交通。咁咧未來咧27年啊，就呢邊咧就會有幾個地鐵站啦。呢度最近咧就係一個石岐站，跟住咧有興中站，同埋咧去108嗰邊咧，仲有一個旗杆新城站。咁3個地鐵站咧，由呢度出發咧，大概5到10分鐘就到㗎啦。咁啊，所以話咧呢邊咧暫時嚟講，呢個發展潛力係比較大嘅。咁接下落嚟咧，我哋不如了解下而家呢個項目嘅情況。咁而家嚟到咗銷售中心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沙盤啦。咁啊，同大家講下啦，而家我哋所在位置咧就喺呢度嘅嚇，我哋就喺一個下沉式會所裏邊嘅嚇。咁啊，成個項目咧48畝，總嘅戶數咧係一個468戶所組成嘅嚇。咁我哋見到啦，呢啲咧有水晶體咧，同埋有棟數咧，佢而家就係一個在售嘅。咁其實咧佢呢邊咧所有都攞到預售證㗎啦。我哋而家睇翻，而家最主要賣嘅係邊幾棟？如果117平咧，就係賣緊呢個12棟，同埋旁邊嘅一個10棟。咁呢個咧就32層高，獨梯獨戶，
獨梯獨戶咧，有啲朋友可能唔明咩意思啊。其實咧佢就得兩戶，兩梯兩戶，但係佢私密性咧係會比較高，會一個直接咁錯開嘅嚇。咁就唔使話擔心啊，隔離鄰舍會唔會行過去你嗰邊啊，或者會唔會擺啲嘢去你嗰度啦？係啦，咁啱啱我哋講完啦，呢個12棟同埋10棟咧係117平啊，咁咧做一個4房2衛嘅。係。跟住咧我哋睇翻呢個6棟，6棟咧就17層高，亦都係一個獨梯獨戶嘅。呢個咧就係139平，呢個咧係4房3衛嘅嚇，4房3衛已經係好大，佢呢個實用率啦已經去到差唔多成200方噶啦。我仲要大啲咧，咁仲有冇得揀？仲要大啲咧，就去到一個9棟啊。9棟、7棟啊，呢邊咧全部都係一個169平一個4房3衛嘅啊，咁呢隻咧就係已經係去到即係非常之大嘅200幾方咁滯嘅使用。呢啲就係大平層，咁因為以前咧好多話大平層咧都係啲商業性質嘅產品啦，咁而家呢個係住宅性質嘅大平層嚟㗎。冇錯，咁啊以前我哋所講啊好似德雙粵璽啊，咁其實咧呢隻戶型咧係直接去對比以前嘅德雙粵璽，但係咧佢呢個咧個空間感啊同埋實用感啊會比較強一啲，因為你用嘅一個唔係你買嘅面積咧，相對嚟講會比佢細一啲，但係咧你即係話你使用嘅面積咧，贈送嘅面積咧就會比佢強一啲嘅嚇。如果你話計佢嘅實用面積嚟計咧，其實佢嘅價格係比德雙粵璽嗰邊係更加平。要平嘅，如果你話按照單價嚟計啊，即係加埋佢贈送面積咧，佢大概大裝修咧都係賣緊14000幾再1平方嘅嚇。係咁啊，總價有幾多咧？Ken 而家佢唔同嗰個戶型。咁唔同戶型啦，我哋講翻，如果你話117平嘅，佢嘅總價大概喺一個210萬左右有。咁咧，如果你話選擇一個139平咧，佢總價咧大概280到一個300萬左右。如果169平咧，大概喺380萬到400萬左右。咁啊，呢個啊真係豐儉由人啦，睇你嘅需求有幾大，但係佢戶型咧就肯定係靚嘅嚇。冇錯啦，咁佢呢一邊咧係2027年嘅6月份收樓，物業管理費咧係3蚊一個方㗎。咁咧最後咧講埋啦，佢而家咧咁呢個小區裏邊咧，第一個佢呢個園林係會做得特別好，第二個咧佢亦都有一個下沉式嘅一個會所，裏邊咧有一個恒溫泳池啦，有健身室啦，有瑜伽室啦，同埋喺呢邊咧有一個咖啡室等等嘅嚇。咁啊呢個咧就係方便到呢個業主嘅一個使用啦。咁不如我哋睇睇樣板間啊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嚟到117平呢個4房2廳2衛嚇，我哋入去參觀一下。佢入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鞋櫃嘅位置啦。咁啊，我哋去睇翻，其實咧呢邊咧亦都有一個改動嘅地方，好似一個廚房位置咧，佢已經打咗牆啊，咁樣咧去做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。係，咁其實而家第4代住宅咧，好多都係做呢一種廚房嘅，因為如果你拉開，你用燃氣或者煮飯嘅時候冇油煙走出嚟，但係而家你咁樣咧，咁樣就可能顯得個廳大啦。冇錯，寬闊一啲，咁啊呢邊做一個餐廳啦，咁呢個窗咧就可以令到前後有照應，可以做到一個對流效果嘅，因為佢所有嘅陽台全部咧都係一個朝南嘅嚇。冇錯啦，咁然後咧佢呢一邊咧，佢而家做咗係呢個廳啦嚇，橫廳啦係咪？咁其實佢嗰邊係有改動嘅，阿 Ken 嘅一個位置。呢邊啦就本身咧佢係做咗一個房間，做一個房間，而家佢打咗幅牆，咁啊做大咗個廳啊。咁而家咧，佢實際上佢咁樣改咧，就係做一個3房2衛。係冇錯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出嚟睇睇陽台。第4代住宅咧，好多時候陽台呢個位係比較靚仔㗎啦。一個小花園咁樣喺呢度。係啦，咁啊，佢呢度咧就係可以做到一個6米闊嘅一個大陽台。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第4代住宅咧比較大嘅一個特點，因為咧佢哋即係話有個空中庭院，呢個咧係第4代住宅嘅一個賣點嚟嘅。所以話咧你唔需要擔心，冇地方放呢個洗衣機啊，冇地方啊種呢個花花草草啊，佢係足夠㗎。因為佢哋咁樣㗎，好多即係我而家發覺咧，好多我哋嘅觀眾朋友都話：哎呀，我要封咗個陽台啊，做大一廳。嗱，其實佢而家呢個你唔使做大一廳，因為個廳已經係夠大，咁陽台亦都夠大。如果你話種下花花草草啊，養下小寵物啊，咁係非常之唔錯㗎呢度。係啦，咁接下落嚟睇睇房間啦。好，咁嗱，佢呢邊咧廳後邊佢有一間房嘅，大家睇下，呢間係其中一間客房嚟嘅，咁啊非常之大嚇，大家可以睇翻，因為好多常規嘅戶型咧，如果你係第3代住宅嗰啲117平嚟講，其實呢個房間已經係主人房嚟㗎啦，大家可以睇睇做晒3邊落床啊，好多空間嘅。咁佢呢邊啊，其他嘅一個房間，
佢咧做得比較好嘅地方咧，就係話，佢有一個全部嘅一個房間，佢都係朝南。佢全部房間都係朝南。嗱，乃至而家我哋見到嘅呢個房間，咁呢個咧其中佢係一個佢細嘅一個房間。咁呢個房間咧，就大概佢個面積啦，係去到一個7個方左右。咁大家可以睇翻啦，佢做一個榻榻米嘅設計，而且咧人哋做嘅窗咧係差唔多落地嘅窗，所以咧佢通風啊、採光啊，相對嚟講會比較好嘅。好，咁佢呢一邊咧係有呢度第一個衛生間，呢個戶型係2個衛生間嘅啦，完全係好闊落嘅，唔會話有窄啲啊，啱啱好啊咁樣嘅。相對嚟講，呢個衛生間比較闊落。咁咧佢而家收樓啦，全部咧都係一個智能嘅系統啊，有空調啊，去交到晒俾你嘅。呢個咧係佢一個第4座住宅嘅一個智能化。咁咧嚟到主人房，咁主人房咧佢就係特別大嘅，佢主人房特別大。你睇翻呢邊，佢如果我哋平時嘅117方咧，你唔好諗住有一個咁大嘅衣帽間俾你。平時嘅117方咧，好多時候個衛生間嘅門喺度，咁啊衝住張床啦，又呢度做少少個呢個衣帽間，但係呢個咧就靚仔啦，佢個衛生間嘅門喺呢度嘅，即係唔會話第一個唔會對住張床啦，同埋佢係獨立分咗出嚟呢一邊，咁呢度咧就呢個衣櫃啊、梳妝台啊咁樣，亦都係比較靚仔嘅做到。咁啊呢邊啦，呢邊咧就係完完全全係一個做一個好大嘅一個3邊落床，你就喺呢邊咧做埋一個按摩椅啊，我個人覺得係冇問題嘅。呢個講真啦，呢間房俾我感覺就係比別墅啲房仲要大。冇錯啦，因為佢嗰個分區啊，好明顯、好明確。你入到嚟咧，你係好舒服嘅，而且咧佢房間嘅採光亦都係特別多。好似我哋喺度咁樣去睇翻呢邊嘅一個大落地窗，咁其實咧你朝早有陽光嘅時候咧，你真係好心曠神怡啊嚇！所以呢個係一個第4座住宅比較好嘅一個地方啦。咁再同大家報下呢個總價，而家呢度117平嘅一個4房單位，佢總價大概係210萬，帶裝修嘅嚇。有興趣朋友可以聯繫我哋嘅。咁再嚟啦，我哋睇大一啲啊，139平。咁咧呢個咧就係電梯位，咁啊大家已經可以了解到咧咩叫獨梯獨戶啦，喺呢度出嚟係嘛？呢度出嚟全部都係你自己用嘅。冇錯，咁呢邊咧就係一個防火門啦，佢就會隔開，同埋呢邊咧係一個走火梯嚟嘅。咁啊成個結構大家就了解得好清楚。冇錯啦，咁呢度咧長期會有門關住㗎嚇。咁我哋入翻嚟個單位呢度咧。門後邊呢度做咗一個鞋櫃位俾到大家嘅，咁呢度咧入戶嘅話咧，呢度有個玄關位，就唔會話一開門就見到你個單位入邊嘅情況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嚇完全就係一個南北對流，前後有露台。我帶大家睇下後露台先，呢個係生活露台啊，呢個可以BBQ啊，呢個真係天中花園啦，係嘛？咁咧呢邊咧就係做得真係比較闊嘅呢個位置。咁呢邊咧你話種下啲花花草草啊，完全係冇問題啦。係。咁我哋呢個廚房嘅位置咧，佢係而家做咗開放式嘅。冇錯。大家可以睇睇，亦都係比較大嘅一個廚房嚟㗎。全部而家佢收樓標準啊，都係你咁嘅開放式廚房，即係你咁樣你先會顯到一個廳大，而且你廚房係唔會窄喎。係，同埋咧，因為佢而家呢種情況咧，你兩邊牆有一邊牆係打咗嘅話，咁你淨係用玻璃，你真係煮嘢食嘅時候唔會影響到你屋企嘅情況。但係你當你打開咧，亦都係好靚仔同埋好實用㗎。咁我哋再嚟啦，睇翻呢邊呢個廳。咁咧佢嗰邊咧即係話好似做書房嘅一個位置咧。佢已經係本身係一間房嚟嘅，佢已經完全就係打咗做一個大嘅橫廳啦。係，咁其實我哋好多內地人咧中意喺呢個位放張茶台，朋友過到嚟啊，喺度飲下茶啊，傾下偈啊咁樣㗎。而家我哋睇緊啊，呢套單位咧，其實如果你話實際一個使用面積咧，去到起碼去到一個87啦到88方左右㗎嚇，非常之大，非常之舒適㗎。我哋再睇睇佢主陽台嗱。咁呢一邊咧就略略可以睇到佢呢個下沉式會所嘅，大家可以睇翻嚇，睇到呢個下沉式會所嘅情況比較靚仔嘅。咁呢邊咧仲有一個大陽台，大家可以睇睇。咁佢上邊咧，因為有啲朋友會話以為呢度係即係直通㗎，上邊係幫你整好㗎，亦唔怕話落雨啊，
各方面呢啲冇事㗎。即係話咧，佢會係做一個簷篷錯層咯係啦，佢係錯層咯，咁樣就會一個好啲。即係話，而家我哋係二樓啊，二樓我哋叫偶數層，偶數層咧就有個平台就喺呢邊嘅，係咁咧佢基數層咧就會喺嗰邊。咁啊呢個咧大家要一個注意一下㗎嚇。咁嗱，其實你買個健身器材跑步機放喺度都得㗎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呢度嘅陽台亦都係比較大嚇，佢連通到呢一邊呢間睡房呢度嘅。嗱，呢邊呢間睡房，呢個係廳後邊嗰個睡房嚟嘅，呢個係套廁，大家可以睇睇嗱。衛生間呢個套廁嚟嘅，如果你話長輩啊瞓呢間房，相對嚟講好啲，因為佢係比較靜啲呢一邊。冇錯，呢邊相對嚟講會即係安靜翻少少。嗰邊咧俾一個小朋友啊，同埋男主人女主人啊住啊會好啲嘅。冇錯啦，咁呢度係第一間房，我哋再睇埋其他房間。左手邊呢一邊係一個工位。做晒呢個乾濕分區㗎啦。咁佢裏邊咧個空間咧好闊㗎啦，好闊落啊已經。你即係話你喺呢種你挑唔到佢有好多嘅一個缺點喺度喺衞生間。住宅咧就最大嘅好處就係空間感。咁呢個咧就係另一間房，兒童房，大家可以睇睇嗱，呢個兒童房嚟嘅。我發現咧佢即係為咗善用嗰個空間。佢好多時咧都係會做一個榻米嘅形式，而且因為佢冇飄窗，我哋而家見到咧好多嘅一個飄窗咧，佢嘅高度咧去到成80公分。佢80公分咧其實已經好高㗎啦喎。一般你飄窗做60公分咧，咁你做榻米咧就會啫好啲嚇。咁佢而家咧直接仲冇埋個飄窗啦。如果你係有飄窗嘅講嘅實話，佢雖然做榻米太高啊，你係要整一級行上去，相對嚟講就冇咁好咯。我覺得即係對於我哋而家啲小朋友嚟講啊，冇咁大人冇乜所謂啦。嗱，重點喺呢度啦，呢個就係主人房嘅衞生間，企缸、浴缸、雙星盤，滿足晒大家嘅即係豪宅嘅感覺啦。冇錯啦，呢個咧我哋即係呢度嚇出邊住1000蚊嘅酒店嚇，先有呢個效果。唔好意思，就係咁樣。有啲地方唔止1000蚊。咁好，我哋再睇睇佢個主人房嘅情況。呢度就係衣帽間，大家可以睇睇呢個衣帽間。佢有一個好咧，就係主人房佢做到南北對立。呢度有窗，咁呢個梳妝台嚟㗎，呢邊有個窗啦，咁嗰邊有個大玻璃。咁啊，成間房咧好光猛，採光非常之好㗎。冇錯啊，佢本身除咗一個點式設計之外，人哋嗰個即係話佢設計啊嗰啲落地玻璃啊，落地玻璃真係做得好好啊！你唔會話你就算熄咗燈，佢咁嘅情況咧，你做到一個3面採光，你唔會暗㗎。你完全係唔會暗㗎，成間主人房。甚至有啲朋友話：哎呀，可能即係好似呢啲天氣咁，可能唔需要開冷氣㗎啦，就想開下窗通下風嘅話咧，佢南北通嘅主人房，其實你瞓覺亦都係好舒服。冇錯啊，你啲窗亦都特別大，亦都用一個雙層玻璃，即係話喺質量上邊咧，佢都比較好。無論咧佢而家個設計啊、質量啊，同埋嗰個使用感啊、空間感，同埋嗰啲花園啊，即係人哋真係做得好啊嘛。咁啊，樣樣都優點啦。咁價格又點咧？咁價格啦，而家呢套單位再重複一次啦，280萬到300萬，帶裝修嘅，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馬上同我哋聯繫㗎。
咁今日啦，我哋睇咗一個香山頌嘅樓盤啦。咁你發表下意見先啦，咪？我覺得要俾心機啲揾錢。要俾心機。其實就缺點冇乜嘢，真心係靚嘅第四代住宅。不過就係個價格咧，你有足夠嘅預算，你就可以考慮啦。你簡單啲講，貧窮限制咗你嘅想像啦，亦都限制埋我，好唔好？你好了解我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啦，即係話。即係人哋係一分錢一分貨啦，咁你的而且確你人哋係實實在在俾咁大面積你噶嘛，咁你佢可能個單價咧會比較高一啲，咁你如果你話我要算翻去佢嗰個實用率咁 OK， 咁啊係你有14,500左右，我覺得都相對合理嘅，因為畢竟。大佬啊，呢度石岐區嚟噶嘛？你話要去買嘢啊，有大商場啊，好似我哋去一個 CoCity 啊、富日城啦，同埋呢個萬象匯呢度都近，而且去地鐵站亦都唔遠，講緊都5到10分鐘咧，你係可以實實在在到達到嘅地段咧。冇錯啦，而且佢唔似即係舊區咁亂。呢邊咧仲有一個發展潛力，而且呢邊全部係住宅區同埋呢個學校嘅一個社區，所以未來呢個潛力啊，或者你二手出售嘅時候咧，係好有價值嘅。其實我覺得你講得最中肯嘅一句説話就係冇舊城區咁亂。佢雖然佢都係石岐區，但係好似你市區入邊啲石岐區咧，中心位咧真係又窄又舊，呢度就唔會有呢種情況。起碼你呢度我唔會塞車。係咪？所以咧，你話喺舊城區入邊住賣15,000蚊嘅，可能你塞嗰個路段、塞嗰個時間啊，仲比我而家出去仲要耐，係咪？係啦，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比較中肯嘅意見。咁如果咧大家對呢個項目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馬上聯繫我哋嘅。睇完視頻朋友記得關注我哋頻道，同埋俾個拉我哋啊！咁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係 Ken，我係 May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